係㗎，我哋可以細心啲。如果你出去旅遊，留意下，你去泰國嘅曼谷嘅茶樓攤，越南嘅提案即係嗱，越南提案咧，即係喺胡志明市嘅提案咧，就係佢哋嘅茶樓攤啦，華人住嘅地區啦。咁好啦，你去到緬甸好似我哋睇到嘅茶樓攤，或者你去到柬埔寨，全部人咧，佢哋大部分人咧，佢只會係平時用到嘅一啲國家貨幣佢會有之外，佢哋大量揾翻嚟嘅錢就會買黃金就會買黃金收埋佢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形成咗咧，喺呢一個當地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喺某啲國家裏邊咧，黃金嘅需求係好大嘅黃金嘅需求好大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呢度民生嘅人但大家留意下，我哋依家車前邊咧有一個女士咧拖住一個大和尚呢啲咁樣嘅。咁其實咧喺緬甸我同大家講緬甸出家做和尚。緬甸出家做和尚係一種榮耀嚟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喺泰國，如果你屋企裏邊咧係有一個仔咧係喺呢一個去苦行僧嘅，即係去寺廟做苦行僧係一種榮耀嚟㗎。佢哋即係信奉傳統佛教嘅國家咧，貧困嘅人，如果你冇書讀或者冇飯食，你可以入寺廟做和尚去做尼姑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有錢嘅屋企人，屋企嘅家底係好嘅，咁佢都希望佢屋企有一個成員係可以去寺廟嗰度咧，去做咩咧？去出家嘅，或者去修行嘅。但係咧，佢哋可以還俗㗎記住係可以還俗。包括我哋整個亞太區好多地方嘅國家嘅和尚都可以還俗嘅。泰國嘅苦行僧可以還俗，呢度嘅和尚可以還俗。去到寮國，去到呢個柬埔寨嘅和尚都可以還俗但係呢啲還俗嘅，一般嚟講咧，都係一啲叫做屋企有家底嘅，送咗個仔入去寺廟裏邊去修佛學，因為佢哋相信咧，今生我積福，來生我會有福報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咧好獨特嘅。但係呢度嘅佛學院我哋依家去緊嗰個佛學院咧，好多時咧係屋企人叫啲仔去讀嘅，因為呢度嘅佛學院咧係要讀書㗎唔係你話你窮人入去嘅固然之啦，你要話出家你係求飯嘅啫，求食嘅啫，求住嘅啫。但係如果你係屋企人，屋企係富有嗰啲人咧，佢嗰啲仔仔可以入去呢一個佛學院，俾佢哋淨修。